個人好生活，劉婉芬、黎莉，仲有吳敏倫博士。嚟到星期四晚上嘅一個好生活，先請呢位嘅好拍檔出嚟先，就係死靚仔劉婉芬。點啊，黎莉？咁啊，跟住我請埋阿博士出嚟啦。呢一個係香港性教育會副會長吳敏倫博士。你記唔記到我哋幾犀利？幾犀利啊！介紹你2次嘅咁樣。係嘅。博士你好啊！博士你好。博士啊，今日咧黎莉預備咗2個題目，睇佢開邊飯啊！佢而家好似好準備好充足咁樣喎。係啊，其實我好多題目都好想講啊。嗱，不過咁啊，點解先用呢個引入題先啦？劉婉芬，我先問劉婉芬先啦。你有冇聽過交換伴侶呢樣嘢？嗰陣時有套戲咧，就係講交換伴侶。我未睇過我反而，但我唔記得佢嗰套電影嘅名係點樣，但係後來就搞到一鑊泡啦。哦，OK，好嗱，呢一個係新聞，兼且咧就係我最近呢個朋友咧問我一個問題嚟嘅。咁呢個朋友咧就喺美國翻嚟，咁跟住佢就問我，佢話：你有冇試過交換伴侶？跟住我話咩叫交換伴侶？佢就話咧，其實交換伴侶係點嘅咧？佢當時咧就同我講，佢話佢咧就同佢妻子一齊都話係參加咁樣，跟住咧就喺一個共同房間裏邊啦。咁就係佢太太就同另一個男人咁啊。你個 friend 係你係我 friend 係，跟住咧咁佢咧就係同另一個女人，咁即係其實對方嘅太太咁樣啦。跟住我即係真係好真心講，我第一個咁變態，我第一個反應真係覺得咁變態，因為你仲要望到對方噶咁。跟住我話唔係啩？咁跟住佢話係啊，即係佢用嘅形容詞就係都 OK 噶咁樣。跟住我即係完全幻想唔到。好啦，咁啊最近呢就睇一單新聞，就英國呢有個女人呢就63歲，咁佢喺28歲之前呢，佢嘅性伴侶呢就得佢一個，就係佢老公。咁呢佢老公呢，咁啊喺28歲之後呢，有一次呢就同佢講有交換伴侶呢樣嘢，會唔會試下？老婆呢就係唔好唔得，冇可能咁樣。跟住唔知點解下。跟住後尾佢就不如算啦，咁啊隔咗一陣子之後呢，個老婆就算啦，試下啦咁。點知呢個老婆試咗之後呢，覺得一發不可收拾。然之後你仲覺得哇，即係試咗一次之後覺得，即係佢覺得係非常之好。然之後就有個 club 啦，叫雜交俱樂部，佢就成立咗個雜交俱樂部。跟住呢，就係將呢個性呢，就變為佢嘅事業咁樣。咁啊佢睇先1年裏邊呢，佢保守估計呢，就同100個男人上過床啦咁啊。咁啊跟住呢，就令我見到呢件事嘅時候就覺得匪夷所思，我真心我都覺得匪夷所思嘅。但係佢同佢係啦，記者又問佢話你介唔介意？其實見到你老公嘅時候同第二個人做愛，你會點？佢話我唔會妒忌我老公同第二個女人做愛，因為我知道佢心裏邊仍然都好愛我，最愛嗰個都係我咁。哇！即係我更加匪夷所思啊！呢個女人嘅諗法。好，我想問下博士先啦。其實係咪都真係有交換伴侶呢樣嘢喺世界上面出現噶嘛？有，即係我諗好多地方都有，只不過就即係私人啊，好秘密咁去做嘅啫。呢啲有時好簡單嘅情況之下，即係唔使整個 club 咁啊！大家真係朋友啦，兩夫婦真係朋友咁講聲咁就交換到噶啦即係有時有一晚啊咁啱啱餘興之後啊，咁我哋交換咯咁即係都唔使話好正式，唔使話開個 club 都得噶。不過佢哋將嗰個人物網絡咧擴闊咁解啫。係啊，咁更加名正言順咁解啫，係咪啊？你將個 club 你話名正言順啫，咁你話喺法律上啊、社會上啊，都覺得你哋係唔係好啱啦，道德上唔啱啦，係啊，即係婚姻即係照最嚴格嘅而家嘅定義規定嚟講，就係要一夫一妻咁，然後終身伴侶都係嗰個咁，即係叫做婚姻啊嘛，你係應承咁樣噶嘛，咁所以咧，你可以話根本你根本違咗法添，如果你做交咁，但係呢啲即係呢啲嘅婚姻嘅規定，而家好多人都即係就當為一個掛喺度嘅即係裝飾品嘅啫。但係點解要做婚姻呢？所以其實都為咗咩？咁婚姻就係最緊要財產分配嗰度咧，嗰度你有個即係合約，有個框住，咁咧就變咗咧大家都安全啲。咁而家嚟講都係對嗰個女人會安全啲，俾人拋棄啊，或者離婚嗰陣時有翻啲渣男。但係博士頭先我聽到黎莉啦，或者呢啲即係報章報道係即係講到呢啲交換 partner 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好得意嘅，即係當然佢哋梗係有佢嘅自由啦。咁但係講到係一件好好玩、好開心啊，
或者個個人如果唔試，即係好蝕底啊咁樣咧。其實我覺得係好歪曲咗人同人之間嗰種相處同埋嗰種情感啊。當然你揾到一個咁嘅 partner，OK， 咁你咪照你呢種生活咯。但係冇話邊一個好過邊一個㗎喎。係咪咧？你睇下你用咩心態去做，有冇自己諗清楚做嘅目的係乜嘢嘢？咁即使你諗清楚咧，你又要搞清楚同你交換嗰對啊，佢哋究竟想搞咩嘢？係咪同你一樣咁諗法？所以如果你話好小心嚟做咧，就真係要好好溝通嘅，唔可以話隨便。即係隨便，好似我頭先講大家飲完茶啦，交換 partner 啦咁。因為咁樣咧，你哋其實可能真係未曾諗過嘅。但係如果你係真係個 club 度做咧，咁好多時呢啲 club 咧，正如果係正式嘅話咧，嗰個即係有個主持啊，咁即係同你哋講清楚，你哋要諗乜嘢嘢，有咩互相有咩責任，有咩嘢要小心你哋喺嗰度係正係為純養為性啊，定係其實想即係做咩咧？就係同人哋真係建立啲愛情關係啊，咁千祈唔好即係混淆咗啊，咁樣咁先至可以容易減少嗰個困難。同埋我覺得譬如佢交換 partner 同佢出去即係有唔同嘅性伴侶，咁有咩分別咧？其實係有一個即係比較係即係人好多參加呢啲嘅人咧，佢哋嘅諗法就係你如果交換個伴侶咧，嗰啲伴侶咧就係唔係咩啊？唔係只一定即係一定啊嘛，多數都唔係一啲職業嘅妓女咁職業妓女係有個危險噶嘛，即係嗰啲咩性病嗰啲咧。咁但係如果佢哋經常都係互相交換 partner 嘅話，其實都唔代表佢其實佢係嗰個性安全噶喎。咁如果你係真係去嗰個一啲嘅會嗰度做咧，咁佢哋就會即係搞清楚你係登記咗嘅，咁叫提醒你哋個個要做好嘅安全措施，咁樣安全啲咯。你如果隨便去揾一個妓女，你唔知佢嘅歷史係點噶嘛，所以嗰個安全度係差啲。咁但係有時可以話有時呢啲咧，就都係一種假嘅安全感覺嚟嘅啫。我想問博士，其實呢一啲嘅交換伴侶呢啲嘅嘢啦，其實都唔係好浮面噶嘛，因為始終你係唔可能通過呢個社會上面道德嘅標準噶嘛。咁但係你道德冇人罰到佢噶喎，係嘛？咁所以佢啲人係中意做佢覺得我唔係犯法，你都奈我唔好啊！我做得一啲我中意嘅嘢，佢真係可以喺嫖妓以外可以揾到一啲不同嘅性伴侶。咁我問下博士同我劉婉芬啦，其中呢有個女士，即係呢個女士呢，英國女士呢，63歲，佢就講到，佢話如果一年裏邊呢，即係如果一生人裏邊呢，都係得一個性伴侶嘅話呢，佢實在太唔正常啦。好，我先問下劉婉芬先啦。當你聽到呢個女士咁講嘅時候，你有咩感覺？咁我又冇覺得正唔正常，冇覺得正唔正常。同埋我好深刻體會得到啊，博士成日講一樣嘢，其實你嘅性，即係你嘅性伴侶，其實唔淨係講性噶嘛，係咪啊？如果我哋講一段嘅關係，性係其中一樣嘢啫。咁如果呢個你個伴侶其實可以滿足到你個性嘅嗰個需要嘅話，其實點解要揾咁多去做呢啲性伴侶咧？增加咗咁多風險，同埋我覺得尤其是我係女人啦，即係我覺得嗰個感情上幾緊要。係即係唔係話你行埋嚟我就可以咁樣去同你即係做一個正人性行為啦，就已經係完咗。其實包括咗好多樣嘢，譬如你事前啦、時候啦，同埋係嗰種感情嘅交流啦，都有噶嘛。咁當然你話博士都有講過啊，你嗰陣時話其實即使男人同妓女做，其實都有愛嘅存在喺當中，佢先做得到㗎。點樣有啲嘅？咁所以我就話，咁點解要交換咁多性伴侶咧？係咪換完之後即走咧？即係點嘅咧？嗰啲關係，佢哋都係有一啲心理嘅，即係愛嘅需要啊，愛啊嗰啲，同嗰個伴侶有呢啲感覺嘅。但係咧就呢個係好即係淺嘅，好膚淺嘅。咁所以主要佢哋都係想嗰個性嘅一個滿足，即係得到性嘅快感咁樣。咁之後嗰個愛嘅感覺就好快可以淡忘啊、消退，咁咪揾到第二個。佢因為佢哋最注重咧呢啲，通常都係最注重嗰個性嘅嗰刻嘅享受，多樣化同埋嗰刻嘅享受。性嘅多樣化同嗰刻嘅享受。但係其實如果照翻博士以前所講，譬如呢個多樣化享受啊，其實你都可以靠其他嘅唔同嘅，譬如
交換姿勢啦，或者係一啲性玩具啦，都可以得到噶嘛，唔一定係話叫交換拍馬。講真話咧，咁即係你玩具咧點都唔夠真人嘅，係嘅。咁其實就係第二咧，技巧咧，你又係有同一個舊嘅人有技巧，新嘅人可能個技巧都係咁叻噶，咁有新人與同樣嘅好嘅技巧，都好過舊人啦。其實簡單啲咁講，係大家即係好想有多啲性伴侶咁解啫。其實唔好搞到咁複雜，即係將嗰樣嘢變成你有冇試過好開心噶？你有冇試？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個包裝太多，好虛偽啊！我覺得喺成件事當中係一個人好生活。一個人好生活，劉婉芬、黎莉，仲有吳敏倫博士。講完一啲咧新聞性上面嘅嘢咧，就講另一樣嘢啦。咁就喺電影方面咧，其實我想同阿博士講好耐噶啦，咁但係咧一路都未有機會講啦。咁點解咧？就係其實咧。應該係之前呢套中國嘅電影，就係因為我自己未睇嘅，就係中國有套電影叫推拿。咁推拿呢，其實裏邊講到係一啲失明人士嘅一啲生活啊，佢哋嘅態度係點樣。咁其中有一篇呢，即係佢其中一幕呢，就講到性愛嘅鏡頭。咁呢一幕嘅鏡頭呢，都令到好多人覺得嘩然啦，做得好好啦。咁都令我諗翻就係，喂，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講，譬如一啲叫做傷殘人士啊，或者失明人士啊，即係佢哋嘅性愛究竟係點呢？嗱，如果我就問翻博士先啦，即係其實如果普通講失明人士，佢哋唔係話我哋叫做傷殘，即係手手腳腳係唔喐得唔方便啊咁樣。咁我呢啲嘅人士，其實佢哋性愛係同我哋一樣嘅，係冇乜分別嘅啫。係啊，一樣有咁嘅需要，即係其他方面係除咗隻眼會睇唔到嘢，冇咗個視覺嘅享受啫嘛。咁冇咗個視覺，咁對男人嚟講即係冇少咗一個好大嘅享受嘅，係嘛？咁可以用聲音咯，咁可以用聲音咯。咁所以就要慢慢要多啲注意嘅聲音啊，係啊，即係觸覺啊嗰啲啦。咁好多時佢哋自己都識得去遷就噶啦，佢哋識得即係盲人佢自己都可以慢慢去發展嗰方面嘅感覺。你有冇處理過一啲即係盲人求助或者係一啲傷殘人士一啲嘅個案有關？有佢哋有，因為你傷殘人士啊，即係呢啲盲啊、聾啊，或者手腳唔會得唔喐得啊嗰啲咧，好多時就係一定要嚟即係所謂性治療師教佢哋點樣做啊，因為佢哋有不同嘅傷殘，有不同嘅適應方法要學噶。譬如盲人啊，咁佢哋即係譬如即係愛撫啊，咁你嗰個伴侶一定要俾佢多啲嘅指引啊，即係用手啊，用觸覺去指引佢做啲咩嘢，因為佢睇唔到你噶嘛。佢睇唔到咁係啦，你嘅反應係點？佢又睇唔到啊嘛，咁所以咧，你又要多啲即係有啲聲音啊，話俾你聽，或者個身體嘅動作啊，等佢知道啊，咁個享受就好多啦。咁所以呢啲要教嘅，因為咧嗰個伴侶咧，嗱，有時多數都唔係盲啊，盲嘅係咧就最多整個第二個譬如聾啊，或者其他少少嘅傷殘啊嗰啲做個伴侶，咁大家可以配合啊嘛。咁所以咧就互相要學習啲，唔講嗰個盲嘅都要學習去配合嗰個女嘅，因為通常個女嘅亦有一啲輕度嘅傷殘嘅，又譬如嗰啲手腳有問題嗰啲，佢哋有啲姿勢係做唔到嘅，咁有啲咧就係佢又需要即係特別嘅床啊，佢先至可以做到嗰個即係嗰個進入嗰個角度啊，咁可以好多嘢要教噶。咁我記得喺開麥之前咧都問過博士啦，其實咧，譬如我哋講到一啲叫做傷殘人士，我咪特別我自己咧即係特別都有兩面嘅朋友，我想特別去提嘅就係第一就係一啲唐氏綜合症嘅朋友啦。咁我就佢哋係咪需要有性愛嘅咧？有啲人都會問佢哋係咪需要性愛。第二就係一啲叫做譬如傷殘人士，就係特別係坐輪椅嘅朋友。我一齊譬如聽到一啲朋友就佢哋下半身係唔喐得嘅，唔方便嘅，下半身癱瘓嘅咁。咁我都問阿博士，其實下半身癱瘓係咪就等於佢嘅性器官其實都唔需要有任何嘅刺激，同埋佢哋係唔會有性需要嘅咧？博士，下半身癱瘓咧。
咧，如果係全癱瘓嘅咧，即係你連感覺同埋即係動呢個即係肌肉嘅動作啊，都控制唔到嘅話咧，咁啊嗰啲係全癱瘓啦。咁咧全癱瘓已經係最嚴重噶啦。咁但係咧，佢哋嘅性器官係咪就廢咗咧？唔係嘅，因為咧嗰個性器官咧仲有一啲反射弧啊。係自我喺度控制緊佢嘅，即係佢喺度自動波咁控制緊佢嘅，即係反射啊嘛，即係譬如等於你知啦，睇醫生嗰時剝嗰個膝頭哥佢會彈起啊，咁所以咧一樣嘅，嗰個性器官咧，你識得掂某一個地方咧，佢會勃起嘅，仍然咁但係咧，無論你話係即係全身癱瘓或者下半身癱瘓，都係一樣，係啦，都係嘅，可以嘅，你問佢有冇佢可以啫，但係其實有冇需要咧咁樣？佢有需要噶，佢心理上係需要嗰樣嘢，佢感覺唔到，係有啲佢直情嗰個係下半身咧，佢都感覺唔到。即係佢勃起都感覺唔到嘅。係啊，勃起都感覺唔到。你同佢性交嘅，佢感覺唔到個性器官係入咗，或者做緊啲咩嘢。或者佢會唔會感覺唔到個快感嘅，都係一樣。咁咧，所以佢感覺唔到由下身傳上嚟嘅快感，但係咧佢上身仲有感覺噶嘛，咁佢眼又睇到噶嘛，耳又聽到噶嘛，咁所以咧嗰幾樣嘢配合埋咧，佢可以彌補咗下身感覺唔到嗰個性嘅反應啦，嗰個興奮咯，咁所以佢補足到個性興奮嘅，咁所以咧。所以你如果教到佢哋兩公婆點做咧，係可以做到性高潮啊，即係好似真正性交咁樣嘅，即係仍然都可以射精啊，各樣嘢都可以做得晒，係可以做得到嘅，可以做得到嘅。咁多唔多呢啲即係真係有呢啲所謂下半身？有呢啲唔真係會唔會主動去好多啊？即係有時時都有嘅嘛，你啲咩交通意外啊？冇錯，即係點解我咁樣問呢？即係我好想如果喺聽眾當中咧，有時可能真係遇到呢啲聽眾噶嘛，咁喺可能佢哋覺得好大遺憾，即係例如你話因為交通意外關係，令到佢下半身即係癱瘓咗，但係佢仲有一啲譬如佢另一半仲有好多性需要，佢自己都係㗎。咁其實如果佢懂，原來佢可以揾方法嘅。係啊，所以最理想嘅咧就係嗰啲醫生咧，即係啲骨科醫生、外科醫生喺處理咗呢啲傷殘嘅人士之後咧，就重要嘅即係嗰個身體情況之後咧。就最緊要跟進呢一方面咯，即係之後佢哋嘅性生活得唔得？如果佢哋係一個即係正常嘅壯年嘅男女咁咧要跟進。喂，你哋而家就咁啦，個情況咁啦，你哋想唔想即係搞翻好個性生活啊？盡量咁啊，如果係咧，就介紹你去揾性治療家做各種嘅訓練。咁因為你嗰個醫生如果唔問咧。好多時嗰啲傷殘人咧，就因為做傷殘到咗啦，就乜嘢都放棄晒噶啦，都唔會諗到性生活都仲可以恢復嘅。性生活未必可以恢復100%，一定唔得噶啦。如果你話咩全癱瘓嗰啲，咁啊全下身癱瘓咁樣，唔係100%啦，但係你只要有到5成6成都唔錯噶嘛，好好噶啦嘛。咁如果譬如話佢係全身癱瘓嘅咧，係咪一樣都可以做頭先你講嗰個？係啊，都可以噶，可以噶。其實咧，你如果你睇過嗰出咧咩？霍金啦，淨有份個頭喐得佢都，佢都生咗3個細路喎。係啊，係咯，佢都得噶嘛。不過霍金就唔係全身咩嘅癱瘓啦，佢嗰啲係肌肉萎縮，係啊，肌肉萎縮嚟噶嘛。係，但係轉頭我都想問下博士咧，嗱，雖然你就啱啱講啦，啲全癱仔半癱嘅人士其實佢哋都可以有呢個性生活啦，咁但係另一方面，我就話如果佢有個另一半，你都可以叫。佢配合到，即係揾佢另一半配合啦。咁，但可能有啲嘅傷殘人士，佢哋係冇另一半嘅。咁佢哋點樣去？我哋叫做法事又好，點都好咧。呢個又另外一個大嘅服務要做噶啦。好，呢個大服務我哋就留待呢個大半新聞天地之後翻嚟講啦。一個人好生活，一個人好生活。劉婉芬、黎莉，仲有吳敏倫博士。我記得咧，我睇過一個外國嘅
電視雜誌啦，咁佢裏邊講到一啲就係傷殘人士佢哋去即係去個尋求性愛嘅解決方法啦咁。咁我記得咧，佢係一個爹哋推住個仔仔，咁啊仔仔大概你當我唔記得20幾30歲咁樣，咁佢爹哋覺得其實應該有需要嘅，咁但係因為仔仔下半身唔方便咁樣啦，咁就推佢去佢哋喺外國嘅佢本身嘅地方，咁好多地方嘅人士都即係直頭揾啲妓女去幫佢個仔啊，但係啲妓女全部都唔肯，直到佢哋去到一間直到去到荷蘭嘅某一間妓院，先至有人肯幫佢。咁佢仔仔佢就當時就反映佢，我覺得係原來係冇諗過係真係可以做到咁樣噶嘛，同埋好 amazing 啦。佢當時就話，咁但係另一方面我就會諗，其實個爹哋都好之餘，另一方面就好慘咯。即係佢自己國內冇人幫到佢，跟住佢要將個仔仔帶到去荷蘭呢個地方先可以幫到佢咁。你唔好話外國，其實可能香港你都冇得揾到一啲呢啲地方去做到呢件事。冇就係。想問下博士，咁應該點樣處理呢？所以要發展呢一啲服務咯。咁啊，第一件事呢，就係嗱，你一定明白傷殘人士呢，佢哋即係揾伴侶嘅機會啊低好多嘅，比平常人。佢連拍拖都要有人陪佢啊，推輪椅啊乜嘢咁。咁所以呢，一定要有一個即係所謂拍拖服務咯。識對象嘅服務咯，所以對象介紹呢啲服務咯。咁所以喺一啲嘅即係其實香港咧就都曾經有呢啲嘅傷殘嘅機構咧係做呢啲服務噶，真係為佢嗰啲院友咧就去介紹啊，互相介紹認識。但係咪互相介紹對方啊？係啊，係咪互相介紹對方？互相介紹對方。因為如果你話去翻一個即係我哋所謂嘅正常嗰個嘅身體嘅活動能力咧，其實如果要同一啲傷殘人士一個即係所謂互相介紹，然跟住成日拍拖嘅伴侶，真係好難。好難嚇。咁但係係啦，但係即係唔係嗰時我咪成日話啦，佢哋揾嘅個對象咧都係有另外一啲嘅傷殘嘅，通常咁可以互補嘅，咁就最好啦。咁所以呢啲咪我哋同佢即係同佢即係大家對下嗰啲條件。但係你話曾經有過，但係而家冇嘅係咪啊？而家我退咗休啦，咁我就唔知有冇不過即係佢都發展咗好多年噶啦，我都唔會即刻唔做嘅。但我亦知道咧，就即係唔係話好多呢啲院舍做呢啲嘢咯。因為佢哋會覺得好辛苦，吃力不討好啊。好辛苦噶，你又冇咁多人做，人手唔夠嘅咧。你做嗰啲咁樣嘅對條件啊，嗰啲嘢揀啊，直情一個婚姻介紹所咁樣噶啦，咁佢仲麻煩過婚姻介紹所啦。同埋可能佢哋去街方面都有一啲難度。去街你要推埋佢去噶，因為你揸埋車去啊，揸埋一個傷殘嘅車啊，巴士啊咁載佢哋去噶，去海灘啊海灘，咩山頂啊山頂啊，咁所以你真係服侍得佢哋幾緊要嘅。咁但係當然如果你做得到咧，咁同佢配到親家真係好好嘅，係嘛？咁你一條龍服務噶啦，結婚啊咁你又幫下，咁然後之後嘅性生活啊，如果生細路啊，要幫佢湊啊，咁樣咯。咁所以咧呢啲嘅服務咧，我諗喺外國嘅即係幾好發達國家先有，咁仲有咧就係咧，即使你有呢啲服務咧，唔係個個都陪到親家結到婚嘅嘛。即係咁，所以咧又有另外一個服務就係你頭先講嗰啲啦，即係妓女服務啦。咁咧就嗱，你要嗰個國家又好開放到第一。娼妓合法化先，咁然後咧你就派社工或者派嗰個性治療家咧，走去訓練嗰啲娼妓去服務呢啲特別嘅傷殘人士，然後佢哋唔識做噶，搞我噶，咁所以咧你又訓練佢哋。咁好啦，咁然後咧嗱，用公帑或者就同佢俾埋嗰個服務費。但係我諗喺香港真係難到不得了，呢個係即係天方夜譚啊！咁當為呢個即係咩社會津貼啫嘛，傷殘津貼啫嘛，一部分咯。但喺香港咁避忌、咁保守嘅環境底下，呢啲點可能做得到？係呢樣嘢天方夜譚，但係外國有做咯，香港暫時冇可能先咯。但係你諗下係咪需要咁做咧？係，如果你問我，梗係啦。但係你有好多難關要過咯，即係。第一你要娼妓合法化咯。係，我想問博士啦，如果真係做唔到呢樣嘢啦，佢哋可唔可以靠智慧自己搞掂咧？
自慰係咪唔啊，得得嘅嘅，得嘅。咁呢啲係即係冇辦法中之辦法，嗰個滿足感係差好多嘅。但係我就想知佢哋仲有冇滿足感呢？因為其實本身就係話，如果你有另一半，你可以去用視覺俾佢感覺啊嘛。咁如果佢冇另一半嘅時候，佢係自己自慰，但可能佢自己 feel 唔到個知性器官噶喎。佢又冇視覺，又冇聽覺。唔係我哋仲有好多訓練嘅。你話佢冇咗下邊嘅身體嘅感覺，係真係好多時唔需要嘅。你咪訓練佢嗰個大腦嗰個對性嘅反應啦。可以訓練嘅又係，即係用一啲好似催眠咁嘅方法咧，等佢哋咧單用性幻想咧，可以到性高潮嘅。就係將成個性交過程用性幻想做出嚟，然後咧直至自己有性高潮。係，博士，我想問下你啦。頭先我哋講緊一啲係真係肢體上嘅傷殘啦，譬如頭先啱啱另外一個部分就係智障咧，即係有時我哋見到有啲新聞，有啲即係人咧好差，好唔應該，好不道德，好衰，好賤格，就係欺負一啲智障嘅女仔。嗱，即係。咁我喺度諗，其實佢哋又要點樣去？佢哋都有生理上嘅需要噶嘛。無論你話係女士又好，男士都好。咁我覺得佢哋比肢體傷殘嘅喺呢啲部分裏邊呢，更加避忌同埋保守。係啦，嗱，智障嘅即係性嘅即係醫療服務咧，又係另外一個大嘅難題，係完全唔係完全，即係好多方面都唔同嘅。你有冇觸及過呢啲話題？有嗱。智障咧，佢第一個最麻煩嘅地方咧，佢好難教佢。係你其他嗰啲好易教啊嘛，佢出去盲啫，佢聽到你，佢記到好多嘢。咁智障咧，哇，你都唔知佢 IQ 幾高。係咁咧，越 IQ 越低，你教嘅方法咧就要越用力啊，用呢個。我想問下博士，如果假設佢嘅智商可能得10零歲，但係佢身體狀況唔係10零歲，咁佢係咪應該都係選擇做愛咧？佢好多時個智力有幾高咧，同嗰個性嗰個需要咧係冇咩關係嘅。係啊，咁但係佢都係10幾歲咧，正常我哋可能喺合法之下，佢10幾歲唔應該㗎。佢可以同佢正常年齡一齊掛鈎㗎，嗰個性慾。係啊，咁啊，但係你要睇下佢智障係咩原因啦。有啲智障咧係連個腦啊，連腦幹啊嗰啲細胞啊都有損害嘅咧。咁有啲咧就會嗰個性反應、性慾冇嘅，會有嘅。咁但係咧就多數嘅就仲有性慾嘅。咁所以呢啲你一定要處理噶啦。咁啊，所以咧盡量去教佢。咁你話 IQ 低過20嗰啲就冇得教噶啦。嗰啲冇辦法噶啦。咁佢哋咧，但係要有性慾嘅，所以佢有時都會周圍去摸啊，摸自己摸人啊，你侵犯人，佢乜都唔知噶啦，已經佢咁啊。咁所以點咧？冇辦法噶啦，呢啲真係當動物咁睇緊噶啦，一係韞住佢，一係綁住佢，一係打針打到佢冇晒性慾啊！即係用呢啲方法噶啦。咁即係話呢啲係咪不人道咧？咁冇辦法啦，你人道得滯咧，就你管佢唔掂咧，仲會傷害咗其他人。咁所以咁，但係 IQ 再高啲有得教嘅咧，咁你要即係要嗰啲好曉得教即係嗰啲智障人士嗰啲專責嘅教師，咁就教性教育。你有冇教過呢啲學生啊？我有教過人哋點教，我自己又好少教。係你即係我意思話，你有冇教過啲即係專係教智障學生嘅呢啲老師？有，咁因為佢聽我一啲咧，佢話我唔係教晒嘅，即係我係教一部分啊，主要都係教啲智障嘅人士佢哋啲心理啊，你學嘅係咩嘢？咁可唔可以阿博士啊？即係。咁樣講，因為即係我相信喺聽眾當中一定有一啲爸爸媽媽，佢哋都有啲智障嘅細路仔嘅。咁其實佢哋都係成日都驚呢樣嘢嘅，即係點樣？如果假設個女嘅話，就係好擔心佢哋會俾人侵犯啦。咁點樣教識佢哋去保護自己啦？第二樣嘢就係如果係男仔嘅話咧，更加想知道點樣幫佢解決佢現實嘅問題，因為佢好難會結婚啦，好難會生仔啦，係咪？亦都唔知道要唔要咁樣做啊，好矛盾噶嘛。嗱，呢啲個案咧。真係時時都有啦，但係咧，你點樣去處理咧？
冇而家即係至少喺香港嚟講啦，冇一個好完善嘅制度啊或者方法啊去俾佢哋服務咯。咁所以咧就人人嘅唔同嘅要度身訂做嘅。其實點樣度咩身咧？當下佢家庭可以即係付出幾多咯，為呢個細路肯為呢個細路付出幾多？付出啲乜嘢啊？嗱，你要照顧佢嘅性生活，照得好好地，又安全，又愉快，有性嘅享受，你要好多錢，你要真係請好多專人去服侍佢啫。因為而家冇一啲嘅即係慈善嘅社會機構可以俾得起呢咁嘅錢，提供到呢啲咁嘅服務。呢個係要嗰個社會福利國家嘅好高嘅層次嘅社會福利國家咧，先至可以提供呢啲嘢。有冇啲國家係做緊呢件事嘅？嗱，咁荷蘭啦，或者北歐啊一啲國家咧，就佢哋有呢啲嘅。係點樣啊？嗱，即係頭先我講嗰啲啦，佢哋有嗰啲即係配對服務啦。咁然後咧就有呢啲咁嘅專職嘅教師啦，係啦。咁然後妓女啦。專職訓練嘅妓女啦，咁樣樣嘅，咁香港就冇可能嘅，咁我哋香港點咧？我做嗰陣時咧，就係我自己親身去揾啲妓女嚟訓練嘅，即係唔係經過一個乜嘢機構去做，因為你經過機構去做咧，你就即係養咗出去噶啦。一養出去咧，就啲人呱呱叫唔俾錢噶啦。乜你個機構做啲係晒啲，哇！佢教啲你啲宿友去嫖妓咁所以咧係當私人，跟住嗰個病人咧，個傷殘人士咧，佢自己又要有錢先得，佢俾得起啫。你唔可以俾公帑或者俾咩社會福利俾佢去嫖妓又唔得。所以你係嗰個傷殘人士本身係有錢嘅，咁佢要揾妓女去滿足佢。咁佢又唔可以是但揾個妓女，因為嗰啲妓女唔識，咁所以我咪唯有要教嗰啲妓女咯，咁又教咗佢，然後私自佢去揾嗰個妓女咯，咁所以有時諗下，我都好似扯鼻條咁噶，但我覺得係做咗好事啊。係，唔係你問真心，我都覺得博士你係做呢個好事，但係反而我轉頭翻嚟都想問下博士，其實譬如我哋今日講到呢一個叫做性，即係睇一啲係智障朋友啊，或者係啲傷殘人士朋友咁啊。所以殘疾朋友可能佢都係手腳方面佢哋唔方便啦咁。但係另一方面，譬如你話啲智障朋友，其實佢哋知唔知道自己係需要性呢樣嘢嘅咧？就算我幫你滿足咗你啦，咁其實佢知唔知自己滿足咗？原來呢就係性嘅嘢。其實佢哋唔係中間要揾樂趣嘅咧，唔係享受，佢得到啲乜嘢咧？一個人好生活。一個人好生活，劉婉芬、黎莉，仲有吳敏倫博士。正如呢頭先我喺廣告時間之前都咁講啦，就係話其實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喂，性呢樣嘢可能對我哋一般朋友嚟講，我哋要明白啲乜嘢，我哋會享受中間嘅過程咁。但可能對一啲譬如智障朋友，佢哋 IQ 比較低嘅時候，佢哋喂唔知咩叫性嘅，需唔需要幫佢哋？同埋佢哋可能做完成個過程，佢都唔知發生咩事，咁做嚟做乜嘢呢？嗱，呢個咧就好多人都誤會噶啦，即係覺得咧，喂，佢都唔知噶啦，咁啊唔使理佢咪算咯，唔得噶。嗱，動物都唔知佢自己做緊咩嘢噶啦，佢都周圍撲佢要揾伴侶，然後做性交噶啦。咁啊，如果你唔俾佢做咧，嗰啲動物咪發晒爛渣咁樣咬自己啊，咬你啊，即係變咗一個瘋狂嘅動物咯。咁所以咧，弱智嘅人就係咁啊。你如果唔理佢，或者你綁鬼住佢，或者點樣用，總之禁止佢去滿足佢嘅性慾咧，佢唔知自己做乜啊，但係佢會發狂咯。咁咪會做好多傷害人嘅事，傷害自己嘅事咯。所以唔得嘅，咪以為你唔理佢就冇事佢係唔知自己做乜，但係佢亦唔知自己做咩發狂。咁但係你個即係醫生，你會知道佢呢啲發狂就係性冇滿足，咁你快啲諗啲方法搞掂佢咯。不過喺香港真係好難即係好難。譬如我哋今晚講呢個話題咧，即係可能有啲人都會覺得好唔啱㗎，即係真心講，哇！喺你咁樣即係好似教嗰啲人教佢哋點樣去揾到性愛
愛啊，嗰啲智障又要玩，傷殘人士都玩。但係如果我哋睇翻轉頭，其實呢啲唔係人性嚟嘅咩？係啊，人性就係人性嚟嘅。你唔俾佢有呢啲滿足，你其實係虐待緊佢。不過只係可惜一樣嘢啦。你話要做到似頭先你講話荷蘭或者歐洲地方咁樣，佢哋有一個好嘅配套，無論你講緊係智障嘅或者係一啲傷殘嘅朋友，其實佢哋基本上咧都係喺香港係冇乜可能發生呢件事。好多一啲即係你話津貼佢哋去做一啲嫖妓，甚至乎你一講嫖妓呢兩個字已經係大逆不道嘅事。咁咪就係咯。咁但係啲人係即係硬係顧住個表面嘅道德觀，但係就唔知道佢係犯緊一種更大嘅不道德，係虐待緊一啲即係弱勢啊、傷殘嘅人士而且都唔係淨係不道德，你根本係製造社會嘅問題嘅。即係呢啲傷殘人士，佢得唔到性滿足咧，除咗佢會周圍打發泄之外咧，佢會去賣淫啊，佢自己去賣淫咯。你話佢係成日俾人氹去賣淫，係啊。咁佢唔知自己做緊乜噶嘛？咁你咧又唔理佢啊嘛？但係佢咧又覺得，咦，我需要喎，有做完咧又有錢收喎，有嘢食喎。咁佢咪自動走咗去咯？係，所以頭先即係我哋講開就話有啲智障嘅細路女咧，其實即係俾人哋欺騙咗、欺負咗。嗰啲專去賣淫嗰啲集團啊，專係揾呢啲略為智障嗰啲。智障得犀利嗰啲就冇人要啦。係，所以我就話其實啱啱劉月芬都有提過問阿博士，其實咧應該點樣去令佢哋保護自己？因為之前喺外國有單新聞咧，就有幾個後生仔啊，就恰一個智障嘅女孩子咧。唔知逼佢做好多唔記得強姦佢非禮佢啦，咁所以仲要逼佢同隻貓咧性交喎咁跟住就係都會令我就覺得，好似啱啱劉月芬所講，其實點樣令一個人保護，要佢哋識保護自己，當然好似阿博士所講，性教育好難嘅，本身平時都好難推行噶啦。咁點樣可以喺呢一班朋友嘅層面上面，要令佢哋更加去認識點樣去保護自己咧？有方法教嘅，咁即係教慢啲咯，咁效果即係冇咁強咯。咁所以咧，你唔可以全靠好過冇咯。但係你唔可以全靠你嘅教育嚟保護到佢咯。如果佢哋冇辦法自我保護嘅時候，就係唯有你去保護佢噶啦。咁呢個係好嘥人力物力噶。咁你如果你想做人道嘅社會，咁我呢個梗要投資噶啦。呢個嘢冇話有免費午餐嘅。咁所以呢個嘢係已經討論咗好喺不同嘅社會即係喺國際上討論過呢好多。但係香港好少嘅，阿博士喺香港好少咧，係公開咁樣討論嘅。走嚟上下堂啊，嗰啲即係呢啲宿舍嗰啲服務員工啊，走嚟上下堂咁咪傾咯。但係真係得個傾字嘅啫。社監都話，你講容易啊，邊度做得到啊？好多關卡，錢嘅關卡，道德嘅關卡。我覺得道德嘅關卡多過錢嘅關卡好多。係啊，如果你道德過咧，一過咗咧，過到咧，咁你自然會有人撥款俾你噶啦。同埋當你道德個關過咗，大家對呢樣嘢睇得係重視嘅時候，你就唔會認為，如果有個社福機構係資助緊一啲人係做緊一啲嘅工，即係呢啲工作又好，或者尋求呢啲服務嘅時候，你提供嘅時候咧，你都唔會覺得你點解會俾佢哋去叫即係召妓啊？你點會俾佢去提供呢啲服務啊？教壞人啊？即係呢啲服務就變成係必須咯。係啊，即係如果呢個成個道德呢個社會嘅道德唔係咁樣睇嘅話，係啊，因為你唔俾呢啲服務佢哋咧，你逼住咧做一啲對嗰啲傷殘人士咧，或者智障人士咧，做一啲不人道嘅嘢嘅，有好多不人道嘅嘢就係逼住要咁做嘅。俾你綁住佢啊，韞住佢啊，唔係人手唔夠啊嘛，反而更加變得不人道咯。因為綁住佢啊，唔俾佢進行任何嘢嘅時候，同埋當佢可能唔知道自己做緊咩嘅時候，咁可能就係真係同性有關。但係最後想問博士，如果以我哋同你傾咗咁耐，即係咁多年偈啦吓，如果似你所講，其實呢個世界冇人係冇需要。唔會冇人係唔需要性呢樣嘢噶嘛？不論老人家、傷殘人士，好例外嘅人啦，有啲人自認為唔需要啦，即係嗰啲我唔理啦吓。即係其實應該每個人都有需要性嘅，絕大部分都要啦。而我哋只不過係覺得佢哋唔需要啫。係啦，但係其實佢哋係好需要嘅，但我哋冇去正視嘅啫。冇錯，咁啊，希望咧喺呢一個節目裏邊咧，都令到大家可以增加翻到一啲性知識啦。性教育係比較難普及噶啦，靠下呢個節目啦，唯有。咁啊，唔該晒博士劉月芬，拜拜。一個人好生活。Life could be so